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今日我準備咗大概30個 gram 左右嘅茶樹菇啦。咁茶樹菇佢有利尿滲濕嘅功效啦，對於腎虛尿頻、水腫、小兒尿床都有獨特嘅療效噶喎。另外呢，茶樹菇仲有降血壓同埋美容嘅功效添噶。跟住我仲準備咗一條大概600個 gram 左右嘅淮山啦，佢有益腎氣、健脾胃嘅功效啦，對於腎虛引致嘅尿頻、性慾同埋精力減退、耳鳴、身體虛弱、手腳冰涼都有非常之好嘅食療功效噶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食淮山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紅蘿蔔佢有平衡血糖、降低升糖指數嘅功效啦，同埋呢，佢嘅可溶性膳食纖維可以增加飽腹感，對於糖尿病患者或者係需要減肥嘅人士嚟講，都係非常之友好噶。咁我呢度呢，仲準備咗300個 gram 左右嘅馬蹄啦。咁馬蹄佢係有好強嘅解毒功效嘅。另外呢，馬蹄對於便秘、痔瘡出血都有非常之獨到嘅治療功效噶。同埋呢，我會將呢一個湯嘅所有食材用料呢 list 咗喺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湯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生薑佢有促進新陳代謝、保持血管暢通嘅功效嘅，而且呢，佢所含嘅薑辣素可以有效地緩解頭暈啦，同埋作嘔嘅症狀嘅。咁我呢度呢，就用佢嚟調和翻個湯啦，令到個湯不寒不燥嘅。40個 gram 左右嘅茯神，佢有寧心安神嘅功效啦，對於心悸失眠，又或者係因為情緒焦慮、壓力引致嘅失眠，都有好好嘅治療功效嘅。蓮子佢有清心養神、固精益腎嘅功效嘅，對於失眠多夢、心煩氣躁都有非常好嘅治療功效噶喎。咁我會用30個 gram 左右啦。30個 gram 左右嘅赤小豆，佢對於疲勞易攰、心情煩躁、大便不暢都有好好嘅改善作用噶。80個 gram 嘅腰果，佢有好強嘅調節神經系統嘅功效啦，對於神經衰弱引致嘅入睡困難、失眠多夢、健忘、容易發脾氣都有好好嘅食療功效嘅。養血安神嘅紅棗，我會用50個 gram， 佢對於心血不足引致嘅心悸、心跳加速都有輔助治療功效嘅。上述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，難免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甚至乎係我哋肉眼睇唔到嘅蟲卵啦，所以呢，通常我會將佢哋清洗3-4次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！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噶。今日我會用電子湯煲嚟煲湯嘅，所以我會加入2.5至3 L 左右嘅清水落個湯煲度啦。水滾之後開始計時，煲佢120分鐘嘅。哇，好香啊！茶樹菇濃郁嘅獨特鮮香味，淨係聞到都已經令人流晒口水啦。呢個湯煲咗2個鐘，所有食材嘅營養都已經釋放咗喺啲湯水入邊啦。
睇下酒紅色嘅湯水濃郁得嚟，又唔會令人覺得漏噶喎。你哋係咪都好似我一樣覺得好肚餓啦？咁我哋就一齊嚟試下個湯啦。啲淮山煲到又綿又粉，食落真係令人好有滿足感㗎。啖湯飲落呢就非常之鮮甜啦，每一啖呢都可以飲到淮山溶解咗喺湯入邊嘅綿密質感㗎喎。咁呢個湯呢，我就冇落任何嘅調味料啦。咁煲素湯嚟飲，都係想身體健康啲，同埋唔想增加身體嘅負擔啦。所以呢，我就冇落任何嘅調味料嘅。咁今日分享嘅呢一個湯，對於長期失眠、夜尿頻繁、易攰、冇精神嘅人士嚟講，都係非常之有幫助㗎。不如今晚你都試下煲呢一個好味得嚟又有益嘅湯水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啦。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。拜拜。